嗱，大家好啦，今日老夫子咧就同大家記錄一隻好有紀念價值嘅手鈪。今日呢條手鈪咧就係一位嚟自香港嘅靚仔，專登過嚟同佢媽咪揀咗一隻冰果凍肉嘅翡翠手鈪。但係佢成條手鈪嘅亮點咧就係呢一隻落就好似果凍咁樣嘅，成隻透晒過去嘅，睇起身好似啫喱咁嘅，完全灌鮮解決。我哋依家即刻起火出嚟，一陣間同大家一齊分享。嗱，呢啲角咧我哋只需要輕輕倒少少就得噶啦。嗱，我哋依家過埋呢條沙差唔多噶啦。過埋隻沙子就 OK 嘅啦，就可以拋光嘅。成條手哇，你睇，即刻起熒光嘅呢一次，陣間拋完光出嚟咧，亮光出到嚟咧，仲犀利，就能即刻拋光。搞掂！嗱，我哋而家就能整埋個內圈就 OK 嘅啦。哇，真係睇住啲光緊出嚟嘅。睇緊住下啦，仲未夠光喎，仲要抽到紙先啦。搞掂！嗱，我哋而家就能到去嗰邊睇下成品效果係點嘅啦。哇，你睇下依家條成品出咗嚟啦，我哋一齊嚟睇下成品效果係點。真係靚到絕啊！你睇，佢四周圍都係咁樣嘅，尤其是係呢笪果凍落睇起身，真係透手到飛起嗰隻嘅。起完火之後真係靚到無法形容嗰隻嘅。嗱，希望呢個媽咪咧收到條手鈪會中意啦。如果你哋大家睇啱中意呢款翡翠手鈪，又或者攞嚟送人嘅話咧，就喺評論區度打上我呢一隻，到時過嚟我同大家講埋。